小朋友五一放假翻屋企咧，唔好再去出邊食啦。小朋友咧就好中意食翻啲香口啲嘅，但係咧又要有營養，咁自己喺屋企整咧又懶得整，喺廚房咧要搞半日㗎。咁我屋企一直食開嘅咧就係呢個紅盒子黑椒牛仔骨啦，喺屋企咧幾分鐘可以炒到一大碟出嚟㗎啦。就算你唔識煮餸咧，一樣可以整得好好食嘅。呢個牛仔骨咧就係真材實料㗎啦，佢用嘅咧係新西蘭進口嘅牛胸肋位呢個部位。真正嘅骨細肉多啊！嗰啲雪花紋理咧非常之漂亮啊！你煎完之後嗰啲口感咧，比西餐廳嗰啲啊仲要好食。最方便嘅係咧，佢唔使洗嘅，又唔使切，又唔使醃，全部都係大廚調配好嘅黑椒味。但係咧，佢係唔辣嘅。你解凍好之後咧，直接放平底鑊啊，煎佢5分鐘就有得食㗎啦。亦都可以學似我咁樣咧，搭配翻啲口蘑啦、青紅椒，炒一炒佢，會更加之香嘅。佢寫身咧係外焦裏嫩嘅，非常之入味。小朋友咧飯都食多2碗嘅。呢種咧真係越嚼越香嘅。咁紅盒子呢個牌子咧喺線下各大商超都可以有得賣嘅，而且咧佢各種嘅進口報關單啊、資質報告都係齊全嘅。屋企老人家小朋友咧都可以放心食㗎。關鍵係咧佢仲要係獨立包裝啦，放冰箱急凍保存咧都冇咁容易串味嘅，乾淨又衞生。一盒圍起身咧先12蚊幾嘅咋，我哋喺出邊食一餐牛仔骨嘅錢咧，喺屋企可以食好多餐㗎啦。小朋友咧成日中意食啲香口啲，咁啊營養咧都要跟得上嘅。今次呢個福利啊，千祈唔好錯過啦！呢個咧又健康又抵食㗎。